大家好，又到咗楊俊賽馬專業嘅直播時段啦。頭先咧問咗你哋一條問題啊，就係聽晚咧柏寶總共有7匹坐騎上陣噶，你哋睇好邊一匹馬機會呢？如果大家有心水或者有馬想問啊，歡迎喺個問答欄嗰度留言俾我，揀完馬之後會同你哋逐一解答啦。一如以往啦，今次呢條片今晚會 upload 上去我嘅 YouTube 頻道，大家記得撳翻訂閱掣支持翻我啦。好啦，講翻今次賽事啊，將會喺谷草最窄嘅私家三欄私家6彎度舉行。上中呢條跑道咧就2月22號當晚咧跟前首號位啊，內檔嘅馬佔有好大優勢喎。留後而能夠入位咧，嗰啲勇創潮流最叻都係輸少少跑第2名嘅啫。今次揀馬咧都係要稱翻啲即係跟前首號位馬匹嘅實力。今次我推介咧嚟自第一場5班1650米，我中意係6號嘅威德將軍。你睇翻咧呢一匹馬。今季初咧出閘咧都仲係好有毛病啊！但係喺即係練馬師苗禮德嘅即係訓練之下咧，慢慢有改善啦。大前仗啦，跑1650米，你見佢嗰場都排過6檔起步啦，出閘都有少少慢嘅。史卓峰咧就將佢貼欄慳咗位啦。嗰場個步速都偏快嘅，嗰隻超甜橙咧頭嗰3段放到咧比標準時間快咗1秒2啊！最終呢隻威德將軍咧後上咧就只係輸俾隻歐洲之星跑第2名，其實嗰場個水準都相當唔錯啊！其後再出啦，你見佢咧一檔雖然你話輸喎，但係你見佢咧一出就嘭一聲彈咗出嚟，其實個慢閘情況已經有顯著改善啦。嗰場啦，史卓峰試下擺前啲走咧，但係入到直路就即係均速少少，就有少少無以為繼嘅。啱啱啦，試下跑1800米用莫雷拉咧都跑得好好啦。沿路貼欄慳位，入到直路掹出嚟，即係望空衝咧。你見最後嗰100莫雷拉即係透出咗咧，又望左又望右，見到嗰隻天膽都唔係話好衝得到上嚟啦。於是咧就差唔多收韁贏馬，個姿態好輕鬆啊！今次雖然你話即係縮翻程去1650米啦，但係其實如果佢個慢閘毛病改善咗咧，我相信5班係留唔住嘅。你睇翻呢場咧都有啲馬會快啦，嘉悦啊、超甜橙啊、大天龍啊、靚先生嗰啲有機會快咧。預計排個6檔起步咧，都會守喺個6、7位嘅2碟檔啦。如果佢唔慢閘守翻喺呢個位咧，入到直路，我相信佢係有機會可以再贏多一場嘅。呢場馬膽配角留意翻3匹啦，先揀4號嘅嘉悦。你睇翻呢一匹馬跑咗32場啦，贏得1大場咧，肯定唔係叻啦。上一場咁大個仔第一次跑1650米咧，又跑得幾好喎，跑11檔起步，沿路跑3碟咧，望空走啊，跑到一半咧，黎海榮見喂勢色唔對啦，不如試下比起幾步咧，有冇機會貼埋欄啦？比起幾步一拍咗個2碟咧，喺佢內欄嗰隻綽綽有餘就唔肯過嚟啦，雷神同佢鬥搶喎。你睇翻即係頭3段咧，個比標準時間快咗0.67秒啊！到最終呢隻馬都唔係話好散咧，跑咗個第5名翻嚟，其實個表現都唔曳啊！今次咧排8檔，雖然都係有機會咧沿途望空跑啦，但係落咗去5班跑咧，對啲對手完全唔同啦。你睇翻呢個馬房咧，嗰啲咩有衝勁啊、越進寶啊、菠蘿油嗰啲一落班即刻贏啊！呢隻嘉悦咧，我相信喺呢度係有條件爆啊！所以揀埋佢。再揀翻1號嘅大天龍啦，今季都即係貼過幾次，但係都暫時仲未贏啊！同佢跑法被動有關啦。田草成日咧入到直路要轉大彎咧，有少少內閃啊，輸即係跑啲2、3名翻嚟啦。你睇翻佢今季曾經跑過一次谷草1650米咧，嗰場排11檔起步啦，沿路走2碟咧，入到直路均速追過第6名翻嚟，但係上季咧曾經試過跟前走之下跑第2名噶。其實呢個即係跟前走嘅跑法可能咧更加啱佢發揮。今次3檔咧用李寶利，如果佢肯放咧，我相信可以賺到跑道形勢咧，呢場有機會喺翻度嘅。所以揀埋佢。最後一選揀翻隻3號嘅超甜橙啦。你睇翻佢神操，你就知呢一匹馬都好硬頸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嗰條馬頸咧成日頂住啊！你騎落去咧，佢都係頂住你，要即係推一輪咧，條馬頸先係扼翻落去啊！呢個毛病咧暫時都未有改善啦，但係陣上咧，因為減分減得多啦，都見到有啲走勢。前一場喺阿蔣嘉琪胯下咧，沿途跟前走，末段都跑咗個第2名翻嚟啦。啱啱嗰場落5班跑咧，諗住都贏噶啦，但係可惜咧，郭能嗰場就放得比較急少少啦。頭先都講過啦，頭嗰3段咧，比標準時間足快咗1秒2啊。對最終輸俾隻歐洲之星同埋隻威德將軍咧，呢個第3名其實都唔錯。今次雖然你話用阿何澤堯咧，嗰個配搭方面可能你會諗多少少啦，
但係二檔沿途貼欄慳位走咧，我相信佢都有得賺嘅，所以配腳拖埋佢。呢場提供6號嘅威德將軍做膽腳拖，4號嘅駕月，1號嘅大天龍同埋3號嘅超甜橙。好啦，睇下有冇人問馬先啊？有啊，有人問2場1號啊，喜盈盈啊。喜盈盈嗱，我自己咧本身就覺得佢係一隻均速後上馬啦，成日都追唔切嘅。咁你見佢上季贏馬嗰場都係變化地啦，但係有一點咧，今次真係太過吸引我啦。田泰安咧，即係你話啲騎師操一隻馬操10課8課好，都已經覺得好重視啦。一隻5班馬，田泰安可以操咗32課嘅，你話佢唔係當仔咁錫咧，邊度有人信啊？你睇即係柏寶操幸運如意都係操即係連操幾廿課，有啲咁嘅鏡頭嘅，操32課我真係未見過。咁落5班跑咧，啲對手唔係話咁強咧，我相信呢場有機會喺翻度啊。咁睇下仲有冇人問先啊？潘明輝有冇機靈騎師王咧？潘明輝今次仲未可以去跑馬地跑喎，佢係咪想問毛顯東啊？但係毛顯東啲即係坐騎都唔係話咁惡咧，我相信今次都係問少少啊。咁睇一睇先嚇。4場啊，紫電明珠有冇機會入前3啊？紫電明珠咧嗱，其實你見莫雷拉已經即係渾身解數先贏一場啦。啱啱嗰場雖然你話11檔咧，早段都俾啲馬咧頂咗佢出3碟啦，但係其實入到直路隻馬散晒喎。今次蔣嘉琪停賽咧，用阿吳家俊，我自己即係我唔係覺得呢個騎師麻麻地，所以唔揀啦。睇下先啦。答翻呢個問題啊。係。你問柏寶聽晚邊匹坐騎睇好啊嘛？答飛星可月啊。飛星海船，陣間逐隻同大家講下嗰隻秘密武器咧嗱。之前嗰2場1200米都係贏得好出色㗎，咁今次換阿田泰安咧，我相信都係一隻機會分子嚟嘅。睇下先啊，特務飛龍點睇？我等佢跑呢場都等咗一段時間，始終咧今季成日跑1000米，咁隻馬本身即係年紀大咗咧，佢個衝刺力唔係話咁強，佢早段咧會落後少少。今次跑翻1200米咧，我相信佢會因應個檔位形勢咧，今次個檔位好啊，跑4檔咧。跟翻前少少走，咁我相信今場咧會有機會，即係贏馬嘅黃金機會。不過即係坦白講啊，今季文家良啲馬對我嚟講都幾失望啊！嗰啲咩人和家富啊，啱啱星期日紅海灣咧，你諗住落班贏啦，點知入到直路基本上都冇騎過，又包尾翻嚟，咁即係呢個馬房今季就比較飄忽少少，呢一點值得留意翻嘅。睇下先啊，金飯碗固然好啦，嗱。不如逐隻同大家講下柏寶嗰幾匹馬啦，因為我覺得每一隻都有啲邊線機會嘅。靚先生初出嗰場用阿莫雷拉跑咧，入到直路都有少少內閃啦，都要即係操控住，即係操控嗰方面要做得好好啊。啱啱嗰場潘頓騎我就覺得個發揮咧就唔係話太好。今次試下用阿柏寶跑咧，雖然你話排個外檔起步啦，但係憑佢本身個即係天生速度咧，佢係有機會擺翻喺前面走啊！咁所以我覺得雖然我冇揀到啦，但係你話四龍彩腳咧，呢啲馬係有機會要拖翻嘅。咁啊，嗰隻勁王子嗱，嗰次啊潘頓啊身體不適啦，臨場換咗柏寶咧，一檔沿途慳位咧，幫佢破咗2個月嘅頭馬荒。但係你睇翻今次一檔變12檔咧，我就覺得好難去變身啊，所以今次我就冇揀到嘅。勁風雨啦，今季1650米曾經贏過，但係你留意翻嗰場咧，係啱啱換咗冬草咧，嗰日出邊有得冚嘅。咁呢隻馬都係靠即係後上食糊啦。咁都同大家講過啦，上次個私家三欄、私家6彎咧，後上馬唔係話太有利咧。今次呢隻勁風雨仲要路短咧，我自己就唔中意啦。咁啊，至於你話隻金飯碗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嘅。咁啊，今季贏咗2場啦，排11檔，排內檔都係貼欄慳位贏嘅。啱啱嗰場隔咗幾個月再跑咧，但係其實個即係操練係冇間斷嘅。咁嗰個第4名翻嚟，我覺得追得唔錯。埋門再試咗課集，你睇下柏寶咧，捉雞咁捉，基本上冇騎過啊，臨尾就贏咗翻嚟。今次除非你話個檔位佢要走3段望空跑嘅，我係擔心呢一點啊，因為呢場冇乜咩馬快咧，得隻八心之王有機會快，預計佢有機會咧喺個即係2、3碟嗰個落單嘅。咁睇下柏寶點樣發揮啦。聰明申報都係一隻今季咧有機會即係攞到頭馬嘅賽區啦。咁始終1000米係最好嘅。啱啱嗰場田草1200米盲碗度爆啊，都可以跑到個第4名咧，狀態其實一路 keep 得好好啊。不過今次11檔咧，我自己就有少擔心啦。唯有寄望呢場咧都有幾多馬快放，旅遊多寶啊，嗰啲海之圖啊，再創商機啊，手到拿來啊，仲加埋隻長勝進區咧，呢場步速一定會快嘅。咁希望
即係個步速快咧，令到佢早段可以克服到個11檔咧，我相信今次有機會即係喺翻到嘅。飛星海船啦，狀態就一路 keep 住嘅，但係喺而家呢個評分咧冇乜特別大優勢，咁所以你話當好咧，我都係拖做腳穩陣啲。人和家富上次我拍片有講過啦，但係就係啦，文家良啲馬好失望啊，走喺個二碟咧入到直路成隻馬散晒嘅，咁我當佢上一場係即係可能前一場跑得好啦，要回一回啦。今次我俾多一個機會佢，如果今次都跑得唔好咧，我今季都即係未必會再貼啦。睇下仲有冇人問先啊？幸運日咁啊，頭先有人問啦，幸運日上一場咧喺郭能胯下，雖然你話出閘有少少慢啦，但係佢同阿郭能咧真係好夾㗎，咁所以今次郭能停賽換咗阿羅里亞咧，我對佢有少少即係隱憂啦。隻馬好 fit 嘅，咁但係今次個外檔咧佢又未必蝕得起，咁所以個人又唔係話咁熟啦，個檔亦都唔係話咁好咧，咁所以我今次就冇揀到佢啦。咁啊問答時間咧都應該差唔多啦。今次賽事咧個分量差唔多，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咧星期日嘅賽事啦。拜拜！大家好，如果想知道我更多嘅動態咧，歡迎撳翻個訂閱掣支持我啦。